醒啦！醒啦！遲到啦！拜拜。Hello, Real Food, Real Beauty 嘅觀眾，你哋好，我係 Jeffrey 魏浚生。我嘅每日 morning routine 就係用一個 Philips 2合1半自動咖啡機，咁就睇下嗰日趕唔趕時間啦。咁如果好趕時間就會整一個 capsule，咁就2秒咧，都唔係2秒嘅，即係幾秒啦。咁啊沖咗一杯 espresso 出嚟嘅，咁就一下用一個最快速嘅速度去飲完一杯咧，咁就即刻返工啦。咁如果假設我嗰日係十分之得閒嘅話咧，即係會自己用一個即磨嗰個咖啡豆去磨咗啲粉先啦。咁磨咗啲粉之後咧，咁啊攞嗰個嘢壓佢，壓平啲咖啡粉，跟住就放喺度扭，一撳，哇新鮮啊！最新鮮嘅咖啡就出咗嚟啦。咁然後，喂對唔住，咁如果我好有興致嘅話，就會拉埋花添啦。咁平時我中意拉一個笑哈哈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睇個笑哈哈嘅教學咧，咁啊歡迎大家subscribe 我個 Instagram，thank you 我朝早早餐必須嘅東西咧就係水啊，因為咧水係好緊要啊。有時如果我唔記得飲水咧，我個人係會冇水分咯，咁就會好冇精神啊！我習慣啦，就係一杯暖水，咁就500ml 到，咁啊可以清下腸胃啦，咁同埋就可以係咯。你哋有冇飲水㗎？平時 ？OK， 記得留意 Real Beauty 嘅美妝運動片啦〜